你想點？叫你啲人唔好再跟啦。我可以將成件事話俾你聽，由你自己去判斷。我嗰日收到霍 Sir 哥話個單位出咗事，我去到之後，張成志同我講，話佢同條女食完私嘢之後就搞嘢，到佢瞓醒之後就發覺條女喺浴缸度，聽唔多。1999冇記錄，佢邊個都冇 call，淨係 call 佢自己老豆。跟住霍 Sir 都嚟埋，大家都覺得冇可疑。點解咁肯定？現場冇掙扎跡象，又冇多餘傷口，淨係得個空嘅安眠藥樽同埋封遺書啫。有遺書？遺書講咩？條女知道個有錢仔嘅老豆唔會俾佢過門，唔想阻條仔發達。就係咁簡單？有幾複雜啫？霍 Sir 話當佢冇嚟過，叫我哋改 report。霍 Sir 點解咁做啊？佢老人家收到上頭指示，佢話張成志唔想俾人影相，唔想俾記者寫。你信啊？我咩都唔信，我淨係信證據。條女係自殺。但你放佢走嗰陣，你唔肯定。如果佢真係殺咗人，如果佢真係殺人，我一定拉佢啦。我唔係第一日當差。有冇人收過錢？有冇人收錢我唔知，總之我冇收過錢，我一杯茶都冇飲過人哋嘅。如果我發達而唔當差啦，我呢世都冇得升嘅，你知㗎？死咗個記者。咩記者？有個記者查緊呢單嘢，撞車死咗，唔似係意外。唔關我哋事。有人跟緊佢哋，有人開槍打咗我先一槍，有人放火恐嚇佢哋，唔關你事。你講到咁複雜，點解你唔報警？飛哥啊！你盡量幫下手啊！其實我哋都好驚㗎，如果件事揚出去嘅，我哋會受紀律處分。你照直講咪得。咁大 Sir 會死梗㗎。我明，但係佢哋未必會信。如果佢哋冇證據嘅，佢哋都唔可以亂咁寫，係咪？啲證物你攞走啊！我試下。喂，行埋做咩啊？俾你哋睇啲嘢。我影低咗。到大家做嘢啦，我哋走先啦。好，好啊。喂，奶，張成志做咗我哋老細啦。以後我哋喺大財團裏邊就唔使驚冇人出㗎啦。喂，你哋兩個啊，嗰單嘢唔好搞住啦，點搞得落去啊？睇下咁個環境，嚇？用證據㗎。證據？咁攞出嚟啊！
咁之後冇啦係嘛？喂，你做咩落翻嚟啊？咩事啊？你而家即刻嚟同人報社。係啊，而家即刻嚟啊！就係咁啊！咁客氣啊！有咩事即管俾電話我啊！我應承過八叔唔會干涉你嘅 Peter。咁就啱啦。喂，我問警署指揮官係咩人報警，佢死都唔敢講。我本來有多好多證據嘅，不過俾啲差佬攞走晒。唔係咁離譜啊！真係㗎。阿飛哥可以做證㗎。今日我哋報官做咩？佢係嚟幫我手㗎。佢咩都知道晒。入房講，全部人入房講。仲有冇人當我係老總啊？你講我聽，上去爆人哋格又唔通知我，點解你嗰組人又會上晒去？我都唔知㗎，我哋收警察台㗎嘛。咁你揾到啲乜嘢？你仲問你做咩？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人哋都已經係我哋老細，你敢登咩？你咁樣睇我曾達士，呢一單係命案嚟嘅。你咁樣上一上去，通行家走嚟問我查緊啲乜嘢嘢，只係包唔住火嘅。我夠料我唔登，第日俾人登咗我係烏龜，同人執埋佢咪算咯。周老闆話夠料，有張承志同 Helen Lee 嘅合照，有警方唔敢答問題，仲有飛哥成個過程都睇住啲警察攞走晒啲證據。呢啲嘢唔講得唔得？哦，原來呢位先至係老總。你話俾我聽咩登得咩唔登得？林生，我哋死咗個記者啊！警察做到咁樣，我唔登。 Peter 係自殺嘅。你講咩啊？我可以證明佢係自殺。我大概知道成件事嘅真相，兩件案都係自殺。先生，呢度唔可以食煙㗎。喂，sorry 喎，唔好意思啊。唔好意思啊，曾生，有兩位先生揾你。呢位又係邊位啊？佢就係大廈嘅看更，仲有嘢講。咁點樣開始咧？或者你講。講掂數啦，有錢㗎。係，好，等我咧先介紹一下先，解釋一次。佢就係大廈嘅看更，佢就負責老點離地。話個看更就叫黃富，係我教嘅。查實個看更叫咩名啊？鄭錦富啊嘛，係咪啊？係。你個頭，鄭錦富其實就冇做5年㗎啦。如果唔係我心水清，真係俾佢啲點賣。你點知啊？查案有紙㗎嘛，天台上邊呢個日曆1999年，咁即係鄭錦富唔係香港5年㗎啦。由頭到尾見到張承志同條女上樓嘅係佢，同 Peter 仔講呢單嘢嘅又係佢，係嘛？係啊。金盒錄影帶咧？冇帶㗎，邊有帶嘅啫？我都話咗俾阿 Peter 仔知㗎啦。嗰啲差人一嚟到咩都攞走晒㗎啦。咁你有冇攞到嗰5萬蚊啊？我邊度攞到錢啫？我仲借咗3萬蚊俾佢添啊！你咁好死？我同佢一齊喺保良局度大嘅。佢話佢揸人幾十萬賭債，
搞到同條女都欠人數，差啲同佢分手，佢咪去澳門搏一鋪咯。點知仲爭人20幾萬。我好明顯，成單嘢唔關啲警察事，Peter係自殺嘅。咁你講警察講嗰啲嘢，邊個認頭？你唯有信我。我哋係唔講個信字，個信字係教會先至用。我哋做傳媒嘅係負責監察、查證、挑戰，甚至估，就係唔負責信。信與唔信係由翻讀者自己去決定。如果冇人出嚟認嘅話，你今日所講嘅每一樣嘢，我都唔可以寫。如果班警察唔想我哋亂咁估嘅話，就唔該佢哋公開真相。阿玲，今日 A1 由你寫，就寫翻張相點樣得翻嚟，同埋啲警察點樣反應，掂唔掂？老周咧？周老闆攞咗張相去開 A1 嘅，驚你唔做。你哋仲有冇當我係老總嘅啫？阿周，嚇，影張相。喂，未走得嘅咩？揾佢影相。喂，開咗教佢先。我去邊度入㗎？我諗我知道 Peter 會點寫。我哋今日禁住㗎啦，我明嘅。你係想教我點寫啊？唔敢，我淨係想你喺寫警察嘅時候留下手啫。你仲咁撐啲警察？呢個世界上冇你想象中咁多衰人嘅。我盡量啊。唔該晒。飛哥，我都信你係一個好人。唔使遮住啊！到時俾人影一仔啦！早收工啊！到時同你打格仔冇事㗎。哦，搞唔掂。